Hello，我係蘇少少，今日咧就嚟到呢個台中嘅海洋館啊！呢個海洋館咧就開咗唔耐嘅，佢喺8月21號先開，而家咧可能只係開咗個零兩個月嘅啫。睇下呢個海洋館到底好唔好睇，值唔值得睇咧？一張門票咧就係500蚊㗎。雖然咧係可以現場購票啦，但我比較推薦大家咧都係上網買咗飛先㗎，因為如果咧你坐咗叫做半個鐘9個字車嚟，即係市區過嚟係要咁耐啦，咁熬咗咁耐車，跟住先發現如果係入唔到場嘅話咧，我諗都會幾傷心，所以上網買定飛先咧係會比較好㗎。場館咧都非常之大，係有5層咁多㗎。我一入到嚟條走廊已經係勁靚啦，好似一個極光咁樣嘅效果。做咗一個水波燈啦，就係一個模擬海洋嘅水波啦。主要係藍色同埋好藍綠啊，我唔識形容啊。總之就好多隻藍色勁靚啦。咁而佢嘅另一邊咧就係一個鏡面嚟嘅，所以咧成條走廊咧好似兩邊都會有一個視覺效果咁。耶！呢個係我唔識形容，我唔知呢個係咩。你感覺呢個有少少似街市賣菜嗰啲菜攤咗出嚟。入到嚟個展館啊，呢度採光環境咧都好靚喎，都好開揚好大，但係同我想象中嘅海洋水族館係有啲唔同。佢呢度有啲似係主要睇啲細魚咁樣嘅館多啲咯。個窗咧都幾好景喎，可能因為嚟咗啲荒山野嶺嘅地方啦，所以咧有個大落地玻璃，出面有藍天白雲，再加啲樹景，其實都幾靚。嗱，咁睇下入到嚟呢度係睇啲咩嘅咧？就係睇呢啲。最欣賞嘅咧就係佢呢個水杯型咁樣嘅裝置啦，上面咧就係捧住咗好多水啦同埋魚啦。咁咧我高頭咧就可以望到啲魚喺我個頭殼頂度游水，咁呢個我覺得係幾特別嘅。啲魚有啲似我食嘅魚咯，係好似食嘅煎魚喺我個頭上面游嚟游去啦耶！見啲人咧係會捐入去呢個窿度影相㗎，可以同啲魚一齊影啦耶！好啦，咁再睇下有咩其他魚先。揾到啦！呢個池應該係睇呢啲類似蝌蚪咁樣嘅魚。其實呢度啲魚呢，好大個池啦，但係呢啲魚係真係好細條，係有啲唔啱比例。即係如果佢咁大個池，其實係咪應該放大條啲嘅魚會美觀啲呢？終於見到有幾條呢叫做色彩鮮豔啲嘅類似金魚咁嘅魚，啲笑緊有冇？好得意啊！一定同佢合照，因為呢幾條我係比較欣賞。又係呢個魚毛啦，呢堆魚毛咧係會聚集嘅，佢聚集完左邊咧就會聚集去右邊，佢聚集咗喺我呢度咯。我覺得有少少似大型金魚街睇緊金魚。而家咧就行上去2樓睇下有咩睇啦。見到2樓咧，其實同1樓一樣咧，都係一個大平層。呢度就分咗好多格，跟住每格就有1、2條魚咁樣啦，就係唔同種類嘅小魚咯。比起啲小魚咧，我覺得呢度最得意嘅係啲植物咯。佢展示咗呢啲水裏邊生長嘅樹，我可以清楚睇到佢啲樹根嘅位置咧。平時都冇乜機會，反而我覺得最特別嘅係呢個地方，好得意啊！佢竟然咧，佢俾啲小朋友咧除鞋咁就可以落去踢下水咁樣咯。落得去踢水嘅，咁梗係冇大人㗎啦，小朋友就一定好開心㗎啦。嚟到呢度踢嚟踢去，又模擬咗個濕地啦，有啲蟹，呢兩隻蟹喺度打交啊！鉗住咗另一隻蟹個鉗啊！佢仲會有個 food court 喺度嘅，咁就可以坐低休息下，食少少嘢。原本咧我都有少少期待咧，會唔會有啲好似鯊魚啊、海龜啊、海豚啊，或者啲海草類啊、水母，但係就行運晒啦，都真係冇。我未揾到咧，一陣再揾下先。如果我哋真係搭咗差唔多9個字車嚟嘅話，都會有少少失望嘅。呢一條咧就叫做管臂鱘啦，佢個嘴好似夾咁嘅咯，佢叫做管臂鱘。我唔知有冇讀錯啊，得有邊讀邊嘅啫。冇令我失望啊！落到第3個區域咧，我估應該係水母區，個馬賽克水母。太好啦，終於有啲水母睇下，叫做 colourful 5顏6色，勁靚。咁
細粒嘅水母啊，細粒到係我手指甲咁細咯。呢啲都係水母咯，竟然烏鴉母水母，佢係一粒米咁細咯，好近睇先睇到佢係水母，唔講以為佢好似粒塵，好似啲海洋裏邊嘅污糟嘢。咁樣講有啲衰，但係大家望下遠影，得幾粒嘢咁樣，仲要咁透明。呢個 area 係我覺得全館最靚嘅，暫時行到呢度為止。佢做咗一個投影啦，跟住呢個係360度嘅投影場地，做咗一個咧好似星空咁樣嘅效果，然之後地下全部影射出嚟都係水母。除咗睇假嘅水母咧，佢又真係有大大個魚缸俾你去睇啲真嘅水母喎，好密集，好靚咯，人哋會企喺度咁樣打卡。捐入去，然後抬起頭去望呢個海洋世界。連我1.68米咧都已經掂頂啦，咁咧所以咧1.7米以上咧已經係要彎腰先入到嚟咯。想講咧入到嚟都好啦，其實望向頂咧都唔係好睇到有魚嘅啫，就係會覺得呢個水波紋好靚，因為佢上面咧其實個水深好淺啊，所以啲魚咧其實都唔會游去我嘅頭頂度游水咯，太淺啦啲水，而且入到嚟其實都真係好多人，如果喺度影相都應該幾特別幾靚。就咁橫掃咧都真係唔係好睇到有啲咩魚會咁樣喺度經過咯。珊瑚區，我覺得珊瑚區佢做到嘅感覺都係有少少似大型嘅金魚街。如果講設計上，我覺得個美感係有啲不足，但係其實呢，你又可以好近距離咁樣望到啲珊瑚。因為平時我哋睇珊瑚，可能係你唔會有機會咁樣，佢上面連個玻璃都冇，你係有機會係可以接觸到。咁當然啦，係請勿觸碰嘅，係好近嘅距離望到啲珊瑚咯。然後啲珊瑚隔離又有啲小丑魚啦，寫住請勿觸碰，呢個真係全靠大家嘅自律啦。嚟到呢個大型金魚街現場啊，再強調一次，點解我會咁講呢？係因為呢，佢好大缸，然之後佢啲魚好細條，所以我就會形容佢係大型金魚街現場。嚟到呢個鯊魚環節啦，咁咧佢中間咧就係主要都係鯊魚仔啦，然之後側邊咧就有個投影屏啦，都幾有 feel 嘅鯊魚仔，好細條啊！其實佢都玩幾多呢啲投影視覺嘅嘢，但係好靚啊，好似一個大型星空館，一個好有誠意喎，呢個好靚喎。佢投影緊嘅背景原來唔係星空啦，今次係一個海啦，然之後有個好高嘅，我唔知點樣形容啊，展示館魚缸，大型魚缸，哇，好靚啊！好似星空咁靚，但係美中不足咧。如果呢度係安靜啲同少人啲咧，會個 feel 更加好。但係唔知係咪因為而家係假日啦，真係好多人，所以就差少少啦。但係整體嚟講都好靚。個館應該行完咯喎，最後嚟到呢個購物區啦，都係買啲紀念品咁嘅嘢嘅。去到賣紀念品嘅地方咧，就代表個館其實就行完㗎啦。起咗我咧，啱啱去到個海豚區，我都見唔到有海豚咯。等我上網查下先。點解我會冇見到海豚嘅？好啦，咁呢個台中海洋館咧，我就已經行完啦。如果問我個評價嘅話咧，我自己咧就會覺得，如果係香港人嘅話咧，要睇海洋生物咧，就應該係去返海洋公園會比較好嘅。但係如果台中呢個地方嘅話咧，的確有呢個海洋館，我覺得係絕對唔錯嘅，即係起碼多樣啲，同埋多一個叫做旅遊景點咁嘅地方。而整體嚟講咧，坐咗9個自動車啦，一開頭咧，的確係有少少失望嘅，因為喺一開頭嗰度咧，睇嘅好多大部分都係好似大型金魚街咁樣，好多個金魚缸裏邊裝住少少嘅魚，而且啲魚好似唔係好獨特，嚟嚟去去又唔係好 colourful，啲款式又好似係差唔多咁樣。一開頭係有啲失望，但係咧去到後來咧，睇到水母嗰 part 咧係真係好驚豔嘅。我覺得佢做得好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加咗好多好似星空啊、深海啊咁樣嘅投射畫面落去，同啲水母融合埋一齊咧，成個畫面係好浪漫、好靚。嗰個位係都幾適合打卡，我覺得真係好出片、好靚。而去到海豚嗰部分咧，我就暫時都冇睇到海豚，唔知係冇海豚定係我自己錯過咗啦。咁跟住都有幾條鯊魚仔睇下嘅，同埋都有幾隻企鵝仔咁樣都收貨嘅，都起碼即係唔係話單一隻得啲小
魚，都多我想睇嘅嘢咯，即係多啲會話一聲嘅嘢咯，咁都幾得意嘅。但係如果佢啲鯊魚可以再大條啲，我就會更加開心啦。係咁啦，嚟到呢度，咁如果大家離開呢個台中旅行嘅話呢，我都覺得可以嚟參觀一次嘅。作為遊客呢，對台灣嘅基本認知就係佢四面環海啦，所以好自然呢都會對海洋館係有翻些少期待㗎。但係去完之後，唉，就講真係有啲落差嘅。咁但係個詳細情況係點呢？我就唔喺度多講啦。咁我諗大家都會見到我拍出嚟嘅畫面，咁就大家自行判斷啦。咁但係咧翻到嚟香港之後呢，我又有些少好奇心啦，又上網 check 下呢個台中海洋館嘅一啲相關資訊，發現呢其實唔少本地人呢都似乎唔係咁滿意㗎。咁其實我都係幾個月前去嘅，咁唔知而家呢會唔會已經係開放咗多啲新嘅元素喺裏邊啦？又或者未來會唔會有更加多嘅規劃呢？如果去過嘅香港朋友或者台灣朋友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，講下你哋對台中海洋館嘅一啲嘅睇法㗎。Hello， 去完個海洋館之後呢，就會去一間 cafe 仔度做探店嘅。今次呢，我就揀咗一間叫做秋分嘅餐廳啦，佢一間 cafe 啦。喺網上面嘅評價呢都唔錯嘅，好多人食完呢都話呢度嘅嘢食好食。咁我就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先。佢嘅位置呢都係喺逢甲附近啦。佢係一間好文青風嘅 cafe 啊。依家個時間係5點半。嚟呢間秋分啦，嗌一個起司蝦球啦，240蚊台幣，再加多一個990蚊嘅安格斯牛扒黑松露燉飯。咁佢咧就寫住咧等嘅時間都要等35至45分鐘，咁都等幾耐喎其實。再加多個紅茶。首先咧嚟咗個前菜先嘅松露熔岩起司蝦球，佢滲咗啲我唔中意嘅葱喺上面，但係都應該幾好食。嚟一杯秋分蜜香紅茶，試下佢同普通紅茶有咩分別先。係同普通紅茶冇分別，都係一杯好飲嘅紅茶，但係就同普通紅茶冇咩分別嘅。試下蝦球先。哇！個蝦球咧比我想象中酥脆好多，佢出面嗰個唔係就咁普通炸粉咁簡單咯，佢有啲粒粒，有啲脆脆，好似飲咗啲薯片喺出面咁嘅咯。出面係有啲脆片喺出面嘅，所以就令到成個係好鬆脆，同埋佢唔會話炸太耐咯。俾你睇下咧，點解佢個名叫熔岩蝦球啦？估唔到咧，佢裏邊咧係爆芝士醬嘅咯，充滿住芝士醬喺裏邊。一食落去嗰下，佢唔係一個普通嘅蝦餡咁簡單咯，仲有埋芝士溶出嚟，呢個好肥同好邪惡啊！最黑松露味。加埋裏邊嘅芝士心，再加埋蝦肉 mix 埋一齊，唔會炸得太 over。我覺得呢個係好食喎。哇！等咗7個字，佢呢個安格斯肉眼心配黑松露嘅燉飯終於嚟啦！呢一道美食呢，喺呢間 cafe 應該算係最出名嘅。俾咗一個類似玫瑰鹽，我唔知係咪玫瑰鹽，我聽唔清楚佢講嘢。同埋俾咗個辣油去自己調味嘅，幾得意喎！第一次食呢啲西餐，佢會俾啲油你自己去調味。佢係真係有2條辣椒喺入邊嘅喎。佢個牛呢，就咁睇嗰隻色呢，都好靚啊！一睇就知佢呢個係5成3成，睇落唔會話煎得太老咯，食落就未知啦。個燉飯嗰陣味都好香啊！我就咁喺度影緊呢，已經聞到嗰陣黑松露嘅香味。佢個份量絕對係非常之大碟啦，990蚊台幣。喺台灣嚟講，我覺得有少少貴，但係佢咁大碟嘅話呢，就絕對係一個2個人嘅份量嚟㗎。無論牛扒定係飯都係2人份量。我呢要講下而家自己個情況先。咁其實呢，我而家唔係話好肚餓，因為我食咗個下午茶先嚟嘅，所以其實見到個燉飯呢，我依家係有啲覺得好飽，但係本身已經 plan 咗要過嚟，咁就點都試下啦，真係超香。哇！呢個唔係誇張，佢嘅黑松露味係超級突出，要講好多超級，因為真係好香黑松露味。我冇食過咁香嘅黑松露飯，佢個飯嘅質地咧係偏硬身嘅，我自己係幾中意食啲硬身啲嘅飯，反而如果佢煮得好腍身咧，咁就唔啱我食啦。同埋咧，除咗黑松露味啦，我仲食到咧佢個飯咧好重牛油味啊！佢每啖飯咧都有啲菇喺裏邊咯，好足料。呢個真係超好食，唔怪之咁多人推介。好可惜咧，今日因為晏晝食咗嘢啦，所以咧都唔可以食到太多嘢，個胃口唔係話好大。其實應該話係本身冇乜胃口，但係因為呢度啲嘢好食咧，所以我都仲可以食到。因為燉飯真係好滯。而家咧我就試埋個牛扒。
扒，但係咧就未去到話好驚豔。我覺得個牛扒冇個飯咁好食，個飯係燉得出色啲嘅。個牛扒嘅質素係中規中矩咯，因為佢煎得啱啱好，而且個肉質都唔差嘅，都好嫩口。但係個牛香味就唔係話好突出，但係佢都係一塊好食嘅牛扒，而且佢份量真係好足。呢個我覺得佢好有誠意。自己個人認為呢個牛扒咧係絕對需要調味嘅，所以我明白點解佢俾咗個鹽同埋辣油我啦。我覺得我係用得着嘅，加啲鹽先，加啲鹽應該會好食啲，落得比較多，因為我都真係比較重口。試下呢個加咗鹽之後嘅牛扒。好食好多，可能啱啱我覺得佢冇乜特別嘅原因係因為佢冇咩味，但係加翻啲鹽之後咧，成件事就好食好多啦。再擸咗啲飯嗰陣黑松露味咧，到底呢個辣油係咩味嘅咧？但係因為咧佢個牛扒燉飯太好食啦，我食晒咧我都唔記得咗要落呢個辣油啊，所以我臨尾咧就留翻一塊牛扒仔咁就試下點下佢個油，試下係咩味嘅先，好好奇啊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就唔夾嘅，不過見佢都特登俾個辣油咁樣，咁我就試下啦。試下呢個點咗辣油嘅牛扒先。哇！佢嗰隻辣咧係中式嗰隻花椒嗰隻辣咯，好中式啊！呢隻辣有食落去嘅感覺。同埋咧，因為咧我唔係話好食得辣啦，而且我啱啱咧都點得好重手，好辣。咁再哇！試一塊好啦，我自己覺得唔係話好夾，好辣啊！救命！好啦，食完啦，非常之飽嘅，食得啊！早知咧知道，如果夜晚咧係去一間咁正嘅 cafe 嘅話咧，我就唔食下午茶，要留定個肚。我原本以為咧只係一間可能啲人吹大咗嘅 cafe 啦，因為你哋知㗎啦，即係就算睇 Google 啊，定係香港睇 OpenRice，其實都未必準㗎嘛。啊，以為只係靠呢啲 IG 咁嘅網絡宣傳，但係點知真係好食，呢間係真係好食，呢個絕對唔係廣告。我覺得咧，如果遊客嘅話係可以嚟嘅，價錢其實對台中嘅人嚟講應該算係偏貴少少嘅 cafe，即係因為一個牛扒飯都要990蚊，990蚊就即係200零蚊台幣，咁即係其實差唔多香港價錢，挨近香港價錢嘅一間 cafe，但係我就覺得佢都算幾值㗎，因為佢牛扒咧真係好大份，跟住個燉飯又好大份，其實嗌一個飯已經可以夠2個人食，跟住可能嗌多個小食咧就已經好夠咯，而且佢嘅質素咧係非常對得住佢價錢㗎，因為佢啲嘢真係全部每一道菜都好食啦，同埋睇得出佢係好用心咯。個紅茶咧就真係冇乜特別嘅，紅茶就真係紅茶，但係佢嗰啲蝦球啊定係燉飯啊，你都會 feel 到佢真係好俾心機整，尤其是佢特登整咗個辣油呢個咧，我真係估佢唔到，因為我冇點食過西餐係會加呢種辣油俾我，幾特別咯，係咯，推薦大家嚟呢間秋粉幾好，唔錯唔錯。好啦，我係蘇少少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大家記得咧要繼續幫我 like 同埋咧 share 呢條片啦，中意嘅話就喺下邊多啲留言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